我喺度讀咗8年咯，因為我方塊都係喺呢度編嘅。咁見到麗晶好多轉變咯，即係由中一去到中七，即係都變到變，有變好啦。咁亦都可能有啲退步嘅地方。大家好介意我戴口罩同大家講。我唔知我戴唔戴，大家都有機會。咁咧，我今次出嚟講嘅咧都係其實同佢同我講嘅都係差唔多。其實因為我都係中五嘅 keeper，我都喺度住咗8年，咁所以對呢間學校嘅感情相對都接唔周邊網周邊。咁咧就頭先講其實咧我方聲咧就係嗰條最斷咗嘅腳架。如果有人即係大家知道咧，我方聲嗰啲嘢就做到咁我可能如果有情況可以，所以不過我同我哋講過啦。所以但係我都睇到其實有啲同學真係會行大到咧就支持唔住，我都驚即係考初考嘅時候會唔會就即係你表現有應有嘅水準，咁但係有時會覺得就翻考試嗰度啦，都係我哋都成日聽佢講啦，做咩事，然後點點嘅。咁我亦都有師承朋友嘅感覺咧，就如果我成日覺得我哋嘅媽咪有少少資源上嘅，好一嘅同學咁就行動啦，唔係好一嘅同學好努力。我亦都同之前嗰兩位同學一樣咯，我哋喺度做咗8年，我哋都係中五喺度。咁我今日上到啱啱大家都講咗學校有好多轉變啊，或者好多政治上面嘅生態啊，去宣揚啲壓力嘅方面，去深長啲。我亦都想去分享一個政治上觀察。喺依家學校嗰8年嘅書，我講過好多年嘅分享。我發覺第一樣一樣嘢，我好多同學都發覺嗰個面對問題態度唔正確，即係面對問題態度咧，好驚輸，對自己冇自信，有自信心啦，有多元化。有時咧喺排球場見到咧，啲班長成日咁樣開始生基本上咧，咁對依家球場就唔得㗎啦，係咪？但係幻想出嚟個表象都會覺得好開心。不過咧，如果問成啲學生學校有啲咩投資，我諗咧同樣會講唔到少少好啲。不過咧，我都知校長可能做咗好多嘢嘅啦，即係咁我咧就諗住其實唔知講咩感受，但我就想講翻我喺麗天讀咗7年啦。咁想講翻我過去嗰7年裏邊，其實我可以得到啲咩咧？咁其實我喺中一我入嚟嘅時候咧，我係第一次揀呢間學校。咁我揀呢間學校嘅原因唔係因為呢度咩師資優良啊，唔係因為呢度會出世有才，我係聽人哋講話呢度校風好淳樸。咁我就即係呢間學校俾我第一個印象就係校風淳樸咯。一入到嚟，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的一樣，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兇惡。
that is to acquire. Century we stand by, the series they inspire. So just swimming to be true in heart and mind. Team our council, conduct of right kind. Never against I, no salvation goes there. All the gods of life, in wonders good to fare. Our business and never want to go. Not only upwards to the trust to go. It's a simple bank, on and new. We directly talk for resort, why good meal. Oh, Alma Mater, like in Catholic school, and we are embraced.